佢係組織主席嚟嘅，上定。快！好啦，分兩排，多兩排啦。喺嘅後面，係精神嘅，排過啲啊嘛，排過嚟。中間。Yo hello。OK，謝謝。哇！我哋做咩啊？我哋喺度跑賽道啊！今日死啦虛後，我哋今日嚟跑賽道啊！喂，大家主場啊，唔係嘅，直情係主場。大家起步先拍，有冇你頭啊？走！哇，乜都冇。喂，你批檔啊？開住跟你啊？你唔跟。死啊！太興奮啦！啱啱跑住過嚟啦，6分幾配140幾心率啦。咁啊，再 cool down 下。我哋呢條賽道咧4.3公里嘅，咁我就諗住跑一圈，熱下身，睇下隻腳會唔會唔舒服。第二圈就試下衝一圈啦。係啦。咁但係咧，而家仆街啦，個心率掂落嚟，唔知係興奮得滯定啱啱衝嚟嗰時跑太快。你覺得係咪前咧？係，同埋天氣有啲影響。我出晒汗，而家先跑1區6分幾配，成頭都係汗，唔知咩料。我仲帶咗支能量膠，等間要拋埋支能量膠先去馬。你真係諗住死過？跑一圈試下咩料，但係而家左腳有啲痛。咁啊，你睇後面仲有好多人啊，小心車啊！唉，我係半月板有啲發作撲佢個街。唉，好啦，陣間去到拉屎隻灣，拋埋支能量膠，試下衝一圈，睇下衝唔衝得喐。衝2圈先得。唔得，衝2圈一定搞唔掂，1圈都未必搞得掂。2圈都得，你咁唔得啊！我而家就係冇狀態，我而家就係冇質啲狀態都冇。最主要你又唔慣呢個時候跑。係，所以我唔會揀嚟噶，試一試，唔得就降下速咯，冇所謂。再點降速都比舊年嗰個紀錄快嘅，舊年係6分幾配跑一圈啊，冇可能會買過去噶啦。總之就你睇下乜副做個破風選手啊！破風好，我又跟埋嚟破風。我哋成為一條破風龍，富哥加油，富哥！破風選手啊！加油，富哥！有夠高，啱好，係啊，乜風都擋晒，擋到我啲熱添啊，富哥！放啲風嚟穩陣啊，富哥！冇就笑嘅，係喎，喘唔到氣喎，喂！海鮮超車咪超咗，最多飛咗過去啦，係啊！哇！富國你呢件有啲名堂噶喎。重慶啊！哇！你想去到重慶咯喎？哦，就係你跑全馬嗰次係咪啊，富國？啊！就係你跑全馬嗰次。唔係手豬紅車嗰次。唔係上豬紅車嗰次，係跑全馬嗰次。到嗰邊嗰次唔啱咗而家。好啦。而家都變咗個。而家到7號灣。全馬先收可以着嗰件。係。到12號灣我哋拍膠。啱先講。我話而家28度都有。唔知啊，等翻去睇就知啦。好啦，而家係呢個賽道嘅 T12啊，12號灣去埋14號灣就要進入大直路。咁啊，大概仲有6分零鐘就要進入計時點噶啦。我話拍膠，食支能量膠，呢個係100大卡嘅普通機能膠，賣成咦薄荷味，好似未食過薄荷味喎，試下先。但係今日氣壓真係好低，因為你睇要好似要落雨咁啊，所以成個氣壓好低，心率好高，好大汗，等下要衝應該好頂啊！我唔驚心率爆，我驚左腳唔舒服咋。
哇，薄荷味好食喎。嗯。好，放翻落個褲袋度先。哇！跑賽道，好啦，我哋係12號彎出嚟啦，直行，有個假左13號彎，再一個轉右14號彎，再入大直路計時先。係啦，我今日 set 嘅公里數係5公里，因為我驚 Strava 個地圖起跑線同我哋起跑線唔同，所以我會多跑700米去重疊佢嗰個起跑線。無論我多跑700米咧，等於 Strava 嘅起跑線無論喺邊，我都一定可以覆蓋佢噶啦。所以我會多跑700米呢一圈，直衝5公里，當一個超級大間歇。我跑過3K 嘅間歇，從來未跑過5K 間歇。咁啊，啱好借今日試試啦。喂，有風啊！哇，即刻涼爽翻，條氣都順啲，好，直路開機，開波，開波，一圈，Go！ 走啊！要入3分 ，come on， 已經171，差唔多啦，入3分。直路衝線啦！好嚟，173心率，入唔翻3分配，頂住，有大風有斜坡。
哇！頂啊！好撚頂啊！搞唔掂，超柒，距離目標差好撚遠。唔得，個天氣唔得，真係唔得。屌，呢次唔係最後一次機會係嘛？俾多次機會我啊！屌，應該朝早嚟跑就得。我應該晨跑 OK 難啲啦。仲唔見佢哋啊？喂，你知佢哋好犀利咩？我唔知啊。OK， 下位隻腳喂，唔錄啊，搞唔掂，講嘢講唔到，拜拜。